我們的紀念冊。哇！咁快嚟到最後一集，臨別依依宮澤先生想阿笨佢哋一齊整本相簿，希望將佢哋同埋日本嘅明星拍落嚟送俾觀眾做紀念品啊 ！Baby 啊，記住拍靚啲啦，出發啦，冇嘢講啦，我拜拜。唔知阿笨同阿尖紀念冊第一頁會係乜嘢呢？得啦，佢哋嘅第一頁就係試機啦。拍寫真之前呢，梗係要試下部機同埋 model 嘅質素先啦。唔錯，都幾有型噶 ，OK 嘅。但係當阿笨咧諗住試完機出發嘅時候，咩人嚟噶 ？Sorry， 你哋可唔可以講翻日文啊？中文我都得噶喎。唔理啦，我又影翻張相先。I love you, baby. You are so cute. You are so cute. 拜拜。紀念冊嘅下一頁就係一間神社嚟嘅。哎呀喂，你休息一下先，我去影相啦。究竟阿笨響神社度可以揾到啲乜嘢攝影嘅靈感呢？佢嚟到一間古廟嗰度就停低咗，因為佢俾廟前面嘅裝飾吸引住啊！哇！望住呢一班馬騮咧，聰明嘅阿笨突然間參透咗一啲好有道理嘅道理啊！就係非禮勿視。非禮勿言，同埋非禮勿聽嘅係，唔該晒啊！哇！阿笨有感於中國文化真係非常之博大精深，所以決定咧拍低同各位觀眾分享啦。但係咧呢一幅相係咩意思呢？係啦，就係呢一幅啦，要靠大家想象一下啦。參透咗中國文化之後，阿笨帶住阿尖繼續佢哋紀念冊之旅啦。不過咁啦，佢哋行唔夠幾步咧，就聽到一陣歡呼聲嘞喎！哇，原來呢度有一班學生咁啱喺度影紀念冊、影大合照啊！但係阿笨同阿尖出場嘅時候咧，就馬上掀起一陣嘅轟動。原來佢哋個個都係阿笨同阿尖嘅 fans 嚟㗎。正啊！阿笨見到自己嘅小 fans 諗住影相，梗係馬上出手幫忙啦。我最叻影相㗎啦，等我幫你阿尖你唔好走住先啊！識唔識影㗎佢？哈哈哈！原來阿笨難得見到自己有咁多 fans 喎，所以梗係想將佢哋全部都收錄埋響自己嗰本紀念冊裏面啦吓。阿笨真係好錫佢哋小 fans 啊！如果我有份影就好啦。其實咧，除咗班學生係佢哋 fans 之外咧，原來佢個 Miss 咧都係佢哋嘅忠實觀眾嚟嘅。好啦，埋位啦，咁多位朋友吓，1、2、3，影相。得啦，呢一幅大規模阿笨與阿尖 fans club 師生版大合照終於誕生啦！你睇佢哋坐得幾威？哇！同 fans 講完拜拜之後，阿笨諗住帶我哋搭吊車喎。我哋要快啲咧，跑得快過架吊車。Go go go！ 哇！咦？點解阿笨佢哋咁心急要坐吊車呢？其實佢係想同各位觀眾再一次 show 一 show 佢嘅拿手絕技㗎，你哋要細心欣賞下啦吓。喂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勁，好勁！你又嚟啊，好悶啊喂！不過都係嗰句啦，阿笨呢啲咧唔係人做嘅行為嚟噶。除咗單槓、雙槓、凌空翻騰再翻騰，阿笨仲用腳影相啊！哇，你睇下幾高難度嘅表演嚟噶！但係影咗啲咩咧？表演完之後咧，阿笨又帶咗我哋去邊度咧吓？原來佢想帶我哋睇望遠鏡喎。喂，不過未入錢呢，好似係睇唔到嘅，老友。放心啦，放心啦。